喂，輝哥，聽講你出咗個牛雜煲喎。我哋特登過嚟試下。輝哥，你牛雜煲入邊有咩料啊？有冇牛歡喜先？哇，後生仔有啲諗法喎。兩位後生仔，我哋牛雜煲咧，牛歡喜就冇啦，歡喜牛就有啦。點解叫歡喜牛啊？就係你中意食牛嘅，必須過嚟試一試啦。因為我哋選用嘅係新鮮嘅牛坑腩、牛肺、牛肚、牛膀，全部都係用新鮮做嘅。再加埋我哋嘅秘製醬汁，好食過牛歡喜好多。仲有啲現切嘅潮汕牛肉，仲有你哋兩個人叫個刺身啊，有咁多食唔食得晒啊？梗係 OK 啦。仲有送嘅海鮮蒸鍋啊！輝哥買單啊！係好啊，我想問下我哋 fans 係咪有9折優惠？肯定有啦。